覺得唔係我俾你哋嘅，而係老闆俾到我嘅，因為我連入到嚟咁耐，我連菜單都未睇過。最有700米進入無名島路啦。今日去呢間嘢咧，我起碼2年前就知道噶啦，一直冇機會去。唔係做過下功課啊？你真係感覺唔到呢度原來係食嘢嘅地方嚟嘅。嚟到博羅圓洲呢個地方叫咩？叫土瓜圍鄉村大排檔。睇就喺呢度居民樓下邊嘅，喺呢個停車場咁闊。而家做餐飲仲可以有咁熱鬧嘅，唔多見嘅。我哋試下啲可唔可以入廚房，因為嗰度先係最有煙火氣嘅地方。溝通咗好耐，老細終於俾我拍佢炒一個魚片。呢隻啫粉腸啊！呢幾然有人話想食呢隻嘢，呢個炒黃鱔啊嘛。嚟到呢間嘢咧，炒魚片呢樣嘢一定要食。咁啊，呢個季節應該食咩魚好咧？生魚咯，食生魚。生魚比較好啲咯，因為佢炒唔好食喺炒出嚟冇咁靚。天熱秋天嗰陣時候最靚。魚都係有呢個紅啊。哦。撈一撈咪。咁啊，我整條生魚。我2年前就知呢間鋪噶啦。2年前邊度得？係啊，今日啱好喺東莞過嚟。啱你先生話而家羅非唔夠靚係嘛？佢介紹我食生魚喎。生魚個人愛好啦，呢啲食魚啲嘢。啊。今日嗰啲羅非唔夠大，細條都得啦嗬。2個人食唔使咁大啊。係啊。幾錢一斤㗎？36蚊一斤。哦。你哋應該最招牌嘅就係炒魚片咯，嗬。基本上嚟到呢度都係食魚多。啊，好多人其實食呢啲嘢佢唔明白，佢話做乜咁多骨頭嘅魚你食到冇骨頭嘅咧？其實就喺刀工度啦。其實我哋而家咪將佢骨切斷晒㗎，全部。有少少細骨咧。嗱，啲老闆落場炒嘅咧，你大可放心啦。馬上炒我個魚片。我哋而家睇下啲圓洲炒魚片有咩唔一樣啊？呢個要嚟做底嘅係嘛？做底嘅。一般幾多啊？5成啦。係啊。嗱，呢隻炒法同好多地方有少少區別。哇！親意食，唔使撈㗎，直接食得㗎啦。呢間鋪頭咧，我就因為呢個炒魚片認識佢嘅。嗰個地方炒魚片，佢係用隻鑊頭去焫佢嘅，而且炒出嚟係好乾身，有少少嘅焦嘅。你見我哋呢一個唔一樣嚇。第一啖食落去嘅時候，你有啲食嗰啲魚心嗰啲感覺，佢係調咗啲汁出嚟，跟住你食落去嘅時候，而家啲味道。魚嗰啲魚骨點樣食法你啊？魚骨啊？定滾湯啊？定椒鹽咧？你話事啦。我話事啊。你話事啦。你想飲湯先飲湯。啊，要有蛋湯啦。整個湯。你而家食到咧，好難食到啲細骨，但係你食落去啲口感咧，佢係好脆爽，好嫩滑，佢唔都要攪拌佢㗎。佢啱調到芡汁出嚟嘅時候，啲味道已經全部包裹喺呢個魚片側邊㗎啦。佢下邊啲底咧有啲葱，有啲芫茜，仲有啲花生。我哋中意呢啲食魚唔甩骨嘅感覺。怪唔知呢個菜，離鄉嘅人必點。我揾老闆娘再點多2個菜先，幫我點埋2個菜啊！老闆安排㗎啦。咁老闆安排2個俾我哋，但係燈一定要埋啊！大家監督。碌鵝，好味啊！好味。魚骨魚頭就滾翻個枸杞湯。嚟到我哋客家地區咧，好多飯店都有碌鵝嘅。佢呢度個碌鵝口味係嗰種好濃郁嘅醬香味，唔係啲香料味啊！食碌鵝必須配呢隻嘅鵝腎。嗱，最靚嘅鵝肝，獎勵我哋侍應先。有呢個羅非啊？攞俾呢個生意。食唔去啊！食唔去啊！食唔去啊！食唔去。係啊，哦，我以為俾我一隻嘅添，我差啲表錯情，我唔知係我落錯單，定係老闆娘要送一盤魚俾我食。食魚嘅好處咧，一魚可以2食，再大條可以3食，揾翻個枸杞湯。哇！呢隻嘢靚啊！係呢啲自己打嘅牛肉丸，基本上都有，都有啲見到。其實啲炒菜都好靚，我啱見到。係啊，唔好走啦，唔好走啦，唔好走，食唔晒啊！今日嘅驚喜，我覺得唔係我俾你哋嘅，而係老闆俾到我嘅，
因為我連入到嚟咁耐，我連菜單都未睇過，淨喺廚房裏邊打探咗一下，竟然仲有呢種咁嘅手工牛肉丸，芫茜啦，少少嘅果皮啦，哇！呢種食到就係以前嗰啲細時候去茶樓食嗰啲牛肉丸點心嘅味道。而家已經8點幾啦，仲有6張台喺度，7張，仲有房間呵。大家快啲幫我計計數喎，今日我埋單應該俾幾多錢？老闆娘肯定唔收我錢，我知道。我唔做咁嘅事啊！人均50蚊，有魚，有鵝，有牛肉。呢啲叫靜雞雞埋單。嗱，老闆應該唔會虧嘅。唔使，我下次再嚟，拜拜。你退唔到噶啦，拜拜。多謝你。冇事㗎，好意頭。啊，拜拜。所以咧，我哋成日出嚟食飯咧，其實好開心噶。第一咧，俾人哋認到我；第二咧，啲人情嘅嘢，大家客氣呵。50蚊一個人嘅消費，食得我更加開心。